你知唔知道地產代理係其實真嘅工作係做啲乜嘢嘅？其實咧，我總括咧有5個方面㗎。嗱，先有同事講咗啦嚇，資訊 OK， 咁亦都係講服務 OK， 跟住都講呢個樓盤啦，係嘛？咁有2樣嘢咧，其實我哋要睇入嘅。其實咧呢2樣嘢都好重要㗎，好核心㗎。一個咧就係個體，一個就係個機構，所謂個一體化、一體性。點樣機構一體性咧咁樣？其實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，你做一個個體大人睇樓，表現出嚟係你一個人，但係你個買家或者業主，佢睇你嘅時候咧，佢係睇好多嘢嘅。除咗睇見你面前呢個人之外咧，仲睇埋行業嘅 ，OK， 仲睇埋你行業啲老闆嘅，仲睇埋你行業嘅其他嘅有關嘅業務啊，你嘅本業，仲會睇埋你嘅發展嘅樓宇有關公司，總之全部咧，佢喺你個面嗰度咧，佢係睇埋你後邊所有嘅嘢嘅。所以咧個問題嚟講咧，就係話你係一體性。個客睇你一體性，你當然唔會覺得自己係我都唔係好似我咁，但係你講每一句説話，做每一個動作出嚟咧，你係有一個屬性喺度㗎。你本身人哋會定咗你嘅，即係話佢要扣你帽子咧，可能唔關你事，可能你分行某個同事做啲嘢出嚟咧，令到大家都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佢都扣你帽子㗎。即係佢唔會話邊個，佢都話行業嗰啲經紀，咁啊死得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呢個係一體性。另外咧個體，好多人以為商業咧唔係個體嘅，唔係個性嘅嚇，係講即係話一個體啦嚇，係一間公司一個機構係可以咁樣講係個機構，但係咧個客對住嘅只一個人嚟嘅啫，就唔係一間公司㗎，你要記住。所以喺個客嘅面前。個客買嘢，佢唔係同你公司買嘢，同你買嘢啊嘛。跟你睇樓唔係跟你間公司睇樓，跟住你去睇樓啊嘛。即係具體啲咁講，係嘛？我嚟你間公司見嗰個人，嗰個人雖然係代表咗行業，但係亦都同樣佢會睇翻你，你亦都反映翻啲嘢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咧，呢2個其實都係即係大家係個分割，而有2件事嚟嘅。咁大家咧好清晰啦。地產代理係乜嘢？因為我知道有好多喺出邊呢個行頭裏面有好多啲 agent 做咗好多年啦，佢哋淨係當自己係咩啦？睇樓買樓睇樓嗰啲啦咁樣，睇樓嗰啲啦咁咧，我覺得咧就好唔全面㗎啦。咁你就喺呢方面嚟講咧，你就好蝕底嘅。當你同啲客去做生意嘅時候 ，OK， 咁啊講一大堆啦嚇，服務呢啲我諗都